各位，大家好。今日啱主辯話咧，大家都係可能都係做緊嘢，然之後抽空時間嚟嘅。咁咧，然而我呢身裝扮咧就唔係因為我做緊嘢，因為我朝早仲要翻 ConU 打一場 Hall 電。咁咧好有趣嘅，場 Hall 電咧係今朝10點鐘。咁我住元朗，起身嗰下咧已經9點40分啦。咁我唯有係趕搭的士翻去，最後遲咗15分鐘。所以咧，我今日係耽誤另一場嘅辯論比賽時間足夠，所以我就唔講太多嘢，耽誤時間啦。多謝各位。而家有請甲方義父。示威，在位大家好，證明咗個示威環節好重要啊！係想同大家講個 I.Q 題嘅，就係、在職人士打辯論啊，嗰一個 TVB 嘅藝員，但係陳國邦啊，係啊，點解咧？因為在職人士打辯論咧，呢件事咁就係黐線，冇可能啊！咁所以咧，黐線嘅英文就係私聯，調翻轉就係李斯，或者做個李斯嘅 TV 男藝員咧，就係陳國邦，多謝各位。咁但係咧，我想講嘅都唔係呢啲咁無聊嘢咁簡單嘅，就係咧，其實咧，在職人士打辯論咧都真係幾辛苦。其實我中間嘅過程中咧，後悔成分咧，必須承認係居多嘅。過咗今場比賽之後咧，會再打咧都必須存疑嘅呢個答問題。咁但係咧呢個機會咧難得上到嚟啦，都必須講一樣嘢就係我真係真心感激咧，同埋多謝賽會嘅籌備同學們啦。知道大家都比較年輕啦，都有啲有打開辯論嘅同學啦，好感謝大家咧願意花時間同埋用你心力咧喺課餘空閒咧去籌備呢個比賽，都知道非常之唔容易同非常吃力嘅。所以希望喺度送上我誠摯嘅感謝啦，因為今時今日咧打辯論，可能我哋以往嘅方式咧都好唔同，或者大家身處嘅環境咧都好唔同。但我相信咧，在座各位仲打辯論嘅，或者有參與咗比賽咧，其實中心嘅思想咧都可能係類似嘅。大家都係想喺一個唔同嘅環境啦、唔同嘅空間啦、唔同嘅時代啦，繼續做啲我哋一路以嚟都做緊嘅嘢，繼續相信咧仲有啲價值咧值得傳承落去。咁所以好感謝今日去繼續籌備呢個比賽嘅同學啦，感謝繼續打辯論嘅各位同學啦。雖然喺辯論界度咧，大家未必會再見到我㗎，但係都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多謝各位。然後有請乙方義父。喂，OK。其實我都覺得咧，聽唔聽到？有聲我知嘛？其實我都覺得自己有少少私利，我都真係覺得在職人士打辯論真係好辛苦。咁所以，但係咧，我真係好感謝咁賽會啦，願意籌備呢個比賽。因為點解我特別覺得呢個比賽比較好少少，就係因為咧，我可以放得好開喺呢個位置。咁啊，好感謝我台上面3位隊友啦，都好努力咁樣搶到咗呢個比賽嘅名額啦。咁啊，真係好難搶啊！咁但係喺呢個比賽嘅過程之中咧，我係覺得一樣最開心嘅東西啦。尤其係我脫離咗辯論一段時間啦，而家開始好似覺得踏入咗社會，個人開始有啲變得頓頓地咁樣。咁啊，然後入到嚟之後參加呢場比賽，就發現既然我都開始有少少脫離辯論呢個框架啦，咁不如我嘗試下用唔同嘅方式，睇下會唔會為到大家帶少少思辨嘅可能性咧。咁所以綜上所述就會見到我哋幾位，我哋4位咧。喺頭3場比賽都 kind of 睇落有啲似係亂嚟啦嚇，咁盡量啦，希望嘗試帶到多少少嘅可能性話俾大家知，可能辯論除咗呢4分鐘啊3分鐘之內，可能仲有更加多嘅方式可以激發到其他人嘅思考。咁就呢個係純粹來自一個脫離咗辯論 purely 變咗一個 layman 嘅人嘅睇法啫。咁啊，好多謝大家可以願意出席參與啲比賽做評判，同埋繼續籌備呢啲咁嘅比賽，非常感謝大家，多謝。按照發言次序，而家首先有請乙方嘅結辯。大家好啊！亂嚟咧好精勁啊，真係做咗一場嘅比賽都好亂嚟，更加就要多謝咧，就係我隊友肯陪我一齊咁亂嚟，等大家一齊去享受場比賽啦！真係我覺得公開組先可以咁嘅，淨係飲杯啲咁放嘅比賽先可以咁樣，所以更加都真係多謝賽會俾個舞台我哋，俾個機會我哋去打比賽。更加重要嘅係俾個機會我飲酒，因為小弟飲酒香港最癲嘅時期已經都過咗一段時間啦。咁後來咧應該都係接觸辯論多過飲酒，咁啊有個機會俾我放肆咁飲咧係好開心嘅。咁頭先表演賽雖然冇聽晒啦，但係楊展康先生話辯論宜勝不宜醉啊嘛，因為要保持嚴肅啊。咁但係就因為我隊友咧就同我
講話，即係之前同我講話自己越大飲得越醉咧，就反而越有 feel。咁我唔知係咪真嘅，我唔知係咪即係冇保證嘅，完全冇嗰個表現嘅保證，但係都會照飲㗎啦，會飲到醉晒先上嚟打㗎啦。咁如果有礙觀瞻咧，咁就請大家多多包涵，多謝各位。然後有請甲方結辯。時咪大家好。首先多謝我哋嘅隊長啦，因為咧佢帶我參加呢個比賽啦。不過我都必須要控訴佢，因為咧佢當初游說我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咧，佢係當中年好聲音咁去宣傳嘅，即係咧我一度以為參加呢個比賽人咧血壓至少都有130，但係我發覺原來唔係成場比賽，我估年紀最大應該真係我哋隊，我哋對親嘅可能都係20到25歲呢個區間，咁我就覺得一開頭我會覺得有啲難接受喎，好似同啲小朋友打咁，但係後尾原來唔係啊，因為咧拳怕少壯。相反咧，我哋係好害怕每一次嘅比賽嚇。咁亦都頭先講到咧話在職打辯論咧係好困難。咁有啲咩困難？我在職打辯論咧，就係、在職啱生小朋友而打辯論啦。無數個夜晚咧，我哋傾辯論嘅時候咧，我因為嘈醒個女咧，俾我老婆鞭打責罵。咁所以咧我都奉勸大家，如果生咗小朋友咧，都係唔好打辯論住。所以咧希望今場作為最後比賽咧，可以好開心、好愉快咁樣開心。多謝各位。同埋都想邀請埋甲方嘅台上辯員試咪。試咪，好多謝隊友 Harry 啊，令到我都有機會可以企喺呢一度講我嘅試咪稿，然之後亦令到我有機會去澄清，我作為一個00後咧係負責嚟拉低我哋隊嘅平均年齡嘅。咁同時亦都好多謝賽會啦，咁可以舉辦到飲杯呢個比賽，令我數手指發現原來我對上參與辯論活動已經係8年前。係啦，咁亦都令我呢個活動呢個比賽啦，令我可以重拾翻辯論啦，而同隊友之間去討論辯題啦，去比賽嘅過程其實都係非常之享受。咁希望今日在座各位啦都可以一齊享受呢場比賽，多謝晒。比賽現在正式開始，首先有請甲方主辯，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試咪。今日我哋企喺歷史嘅坐標軸上回望，有人懷念唐宋嘅文采風流，有人嚮往文藝復興嘅覺醒。但如果我哋剝開感性嘅濾鏡，用客觀嘅尺度去衡量，我哋會發現21世紀正係一個人類尊嚴被廣泛捍衛、個人潛能被徹底釋放、文明難題被最有力攻克嘅最好時代。在各位大家好，由茹毛飲血嘅自然狀態，到龍間游牧等嘅文明濫觴，再經歷帝國割據、世界戰爭進入數碼時代，人類嘅命運一直面臨諸如饑荒、瘟疫、天災等嘅重大危機。隨住人類嘅技術知識不斷傳承，唔單止擺脱咗好似活人祭祀、奴隸制等駭人聽聞嘅惡習，逐步發展出重視平等、自由、共融等嘅價值觀，同時掌握更多嘅資源應對難題，各樣重大嘅危機嘅影響規模亦大幅下降。要判斷今日辯題成立與否，就要審視身處喺21世紀至今呢個時代入邊，人類嘅整體福祉係咪最好？我方正立辯題原因有二：一、知識技術資源持續累積，擁有最強嘅應對難題能力。過去面對饑荒、瘟疫、戰爭三大難題，人類嘅資源有限，往往導致大量嘅死亡。但隨住例如好似衛生知識、醫療技術、生產資源等嘅大幅提升，上述嘅大型災難可控程度已經遠超上世紀同埋以前啦。伴隨而嚟嘅係人口大幅增長，由上世紀初唔夠20億到依家嘅80幾億。儘管各種危機依然存在，但根據牛津大學研究中心 Our World in Data 嘅數據所指出，不論係饑荒、瘟疫定係戰爭，即使同最接近21世紀嘅90年代相比，佢所帶嚟嘅死亡人口比例整體而言都係持續下降。難怪近年著名歷史學家 Yuval Harari 都講，人類已經控制咗上述三大難題啦。再加上近年人工智能嘅技術突破，我哋甚至乎已經可以用人工智能嚟幫助預測洪水、改善疫苗開發等，令回應危機嘅時候更有效率，大大保障人類整體嘅生存權。二、
二、精神及物質資源普及，人類整體選擇機會大增。儘管每個時代咧都有佢面對嘅難題㗎，但係咧個別社會咧都可能有一啲較為嚴峻嘅危機。但無可否認咧，就係無論你會喺邊一個宗教、邊一種體制入邊，相比起上一個世紀咧，我哋喺經濟、教育、科技嘅進步下，各種關乎精神同埋物質嘅資源都係不斷上升。21世紀係人類整體生活質素有史以嚟嘅巔峰啊！例如根據聯合國嘅數據，全球人類壽命由2000年嘅66.8歲升到2019年嘅73.1歲，極端貧窮率由19世紀40%跌到2025年嘅10%，超過20億人擺脱極端貧窮，識字率咧亦由1820年嘅12%升到今日嘅87%，當中女性亦非常接近男性。而且互聯網創造遙距工作、教育、醫療，令唔同地區嘅人都可以有更多元嘅工作模式。人工智能甚至降低過去大量知識工序嘅門檻，令普遍人都可以更容易習得知識進行創作。呢啲嘅改善咧，唔單止體現喺數據上邊，仲反映喺社會平等嘅進展上㗎。例如女性嘅教育機會暴增啦，偏遠地區嘅民眾能夠享有遙距醫療，林林種種嘅突破同創新，都令人類嘅整體較過去獲得更多嘅可能性同埋選擇權。因此今日甲方辯題理應成立，多謝各位。甲方主辯嘅發言時間為3分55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乙方主辯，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試咪。選擇同物質越多越好，呢個時代最多選擇最多物質，所以最好。在座各位大家好，呢個就係有方今日嘅直線邏輯。今日咧有方講得好好聽嘅，話咧我哋要消除感性類嘅，但我方要問嘅係咧，你生而為人最直觀嘅感受係乜嘢？就係你嘅感性本身，點解佢係濾鏡呢？所以今日討論辯題咧，有方最錯嘅咧就係只審視客觀條件而忽略咗人類嘅主觀感受。今日你講嘅選擇，你講嘅物質，你講嘅平等自由，為乜嘢？為我開心咯，為我中意咯。所以今日咧絕對唔能夠好似有方咁只睇數據，只睇客觀。而事實上點解有方唔夠膽睇呢？因為24年嘅世界幸福報告指出咧，原來千禧年代正係21世紀出世嘅小朋友咧，普遍隨住年齡增長而幸福感下降。如果真係好似有方咁樣，呢個世代係最平等、最自由嘅話，點解人反而更加唔幸福、唔開心嘅呢？呢個係有方要交代。所以今日要點樣衡量何謂最好時代呢？好簡單，兩隻字：平衡。過往咧，拿破崙時期側重軍事發展，所以軍政府掌政打壓人民，固然係唔平衡、唔好嘅時代，反之亦然。所以正如咧亞里士多德都會話咧，要取中庸之道。中國哲學咧都會話陰陽和合。因此今日要衡量最好嘅狀態，就必然要睇個時代係咪貼近平衡。而我方認為唔係，並有兩個失衡。第一個失衡，人類發展同大自然嘅失衡。有方講得好啊，而家係人口增長最快嘅時間，但我方見到人口增長正係危機所在嘅，因為人類同大自然本係兩個唇齒相依嘅生命體，但現況係人類繁榮建基於對於大自然嘅剝削，我哋唔再係對大自然有敬畏之心，反而將佢哋視為可以利用嘅能源。森林係木材，河流係水電，連座山都係你嘅礦場，就連風景都被包裝成為旅遊商品，以至於咧現世代我哋正面臨住第6次嘅種族大滅絕。國際自然保護聯盟都指咧過10萬種嘅物種正受威脅，甚至瀕危。而今次嘅大滅絕咧，同過往1、2、3、4、5次唔同，係由人類所驅動嘅。可見咧，對大自然嚟講，已經絕對唔係一個最好嘅時期。更甚咧，呢種失衡咧，對人類自己都造成反噬嘅。聯合國氣候報告都指出，海平面嘅上升速度咧，係20世紀比起20世紀加快咗3倍之多。氣候難民咧，正式成為現實，而唔係概念啊！所以21世紀本身就係承受緊過去失去嘅惡果。第二個失衡，社會同個人嘅失衡。呢個世代咧最深刻嘅痛苦咧，唔係嚟自於物質嘅匱乏，而係體制所製造嘅落差。我哋嘅社會咧不斷向個人塑造自由、自我實現無限可能嘅烏托邦遠景，但現實很骨感。我哋嘅選擇能力遠遠追唔上社會提供嘅選擇空間。限制係你冇家庭背景就冇人脈冇機會，想要轉行想創業，你先要搞掂租金貸款，仲要養掂你頭家。結果係咧，更大部分嘅人根本冇得揀。最後
後只能夠將自己8-9成嘅人生奉獻俾一份朝9晚5嘅工作。正如人類學家 David Graeber 都指出，21世紀嘅社會充斥住狗屁工作，連工作者自己都講唔出工作嘅價值所在，令我哋陷入意欲缺失嘅虛無感。而面對呢種你睇得到但永遠掂唔到嘅虛無咧，社會都幫你做足準備啊，就係消費咯。你翻工翻到好迷失啦，去個旅行舒放下咯，做嘢冇動力咪買份禮物獎勵下自己咯。但可悲嘅係呢啲你以為嘅自由，只不過係進一步成為咗 GDP 等嘅客觀指標數字，又成為咗社會繼續訴說理想嘅本錢，繼而形成惡性循環。我哋明明處於人類史上最豐足嘅年代，但感受緊嘅係史無前例嘅空虛同迷失。所以咧，世衛都指出21年咧自殺成為咗15至29歲嘅青少年嘅死亡第3大原因。國際貨幣基金組織都指出咧，生育率持續下降，25年更加係歷史嘅最低水平。所以咧，有方話咧，死亡人口比例下降咗，大家活耐咗，但問題係你要問嘅係你想唔想活下去啊嘛？想問有方，如果呢個世代真係最好，點解更多人唔想生仔，唔想下一代人嚟受罪咧？多謝各位。粵方主編嘅發言時間為4分09秒，冇超前，無需扣分。現在有請評判舉牌示意主辯對位嘅勝負。獲勝嘅係正方主辯，需即時飲杯。現在有1分鐘時間給予評判記錄雙方主持。記錄主線時間結束，而家係盤問環節。咁首先係由甲方盤問乙方，咁甲方可以自由派出一位辯員，台上辯員向乙方任意一名台上辯員發起盤問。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試咪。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咁我想問你話21世紀至今唔係最好嘅時代，咁邊個時代係最好嘅時代？我方唔需要論證呢一點。點解唔需要論證一點啊？因為有更好嘅時代就可以逐漸推翻。係咯，邊個係更好嘅時代啊？神權時代更好嘅時代。神權時代更好嘅時代，你知神權時代嗰陣啲人開唔開心啊？神權時代更好嘅時代，啟蒙時代都係更好嘅時代。點解？因為平衡達至咗呢啲一達。神權時代好平衡啊！神係至高無上嘅權力喎，啲人係螻蟻嚟嘅啫，咁樣平衡。所以當時嘅人點樣諗咯？你唔可以用。你知道當時人點諗咩？咁有方都唔知當時點啦。咁所以有方同學今日原來説穿了咧，就係佢冇論證標準嘅。佢同我哋講咧，佢話佢需要主觀，需要人開心，但佢根本唔支持人開唔開心。咁好啦，同我講平衡，神權時代點樣平衡啊？好簡單，因為當時佢哋一出世就覺得自己已經有某種使命，所以呢一世只要佢哋嘅使命就係做奴隸咯。你要論證咯？唔係要論證，呢個係歷史事實嚟嘅。神權時代就係有種姓，有分階級
固定嘅階級啊嘛，佢出生就已經係富裕嘅階級，你不能夠打破喎。錯誤，因為神權時代當時啲人滿足於自己嘅現狀，你要指出你。我真係同學而家同我講，唔係要平衡，係滿足，即係講同學平衡嘅滿足。好簡單，因為我嘅物質水平、我嘅物欲要平衡，我先可以達至滿足。有差距我就物質水平要平衡先可以達至滿足，但係神權時代好多窮人過，神權時代好多饑荒嘅喎。係啊，所以你要同我講，當時嘅物質水平係低，但係當時嘅物欲都更低。你要同我講當中係差距。你點知啊？當你點知當時啲人物欲更加低啊？你點知嗰陣時唔係追求奢華嘅生活啊？因為嗰陣時冇人想去太空旅行，嗰陣時冇人想。冇人想去太空旅行啫，但係佢想住宮殿啊嘛，佢哋想走朝林啊嘛，呢啲就唔係物欲啊。所以的確，而家我哋可選項嘅多，我哋認知範圍越多。嗰陣時可選項係答我先，可能啲人係物欲先。唔係物欲就係建基於你嘅認知範圍啊嘛，你唔會想要一樣。嗰陣嘅時代唔係認知範圍唔多啊，嗰陣時代認知嘅物品唔夠多咋，佢哋可能都認知到咩叫高尚生活，咩叫上流生活嘅喎，咁係咪就冇物欲啊？會認知咩高尚生活，但係佢唔會知咩叫做歐洲旅行，所以你不佢唔係一定要去歐洲旅行，佢想住宮殿。我再簡單問你，有空同學，你話要平衡，咁神權時代點樣平衡咧？好簡單，你聽咗我講先。嗰陣時唱原本我明白，但係我亦都不能否認21世紀嘅選擇比神權時代多好多，所以佢物欲自然都會多好多。講完。時間到。多謝位。甲方盤問環節結束，有請乙方派出任意一名台上辯員向甲方任意一名台上辯員發起盤問，準備好請下嘅小事。你好，有幸先處理咗一樣嘢先，你覺得自然界需唔需要討論？喺時代討論？我覺得喺呢個辯題裏邊咧，我哋首要討論嘅係人。真係要討論定唔要討論？我哋要討論人類。要討論定唔要討論？自然最後。討論人類嘅福祉。即係唔答咁，即係你覺得唔需要討論，咁點解呢個時代唔需要討論埋自然界，只有討論人類咧？唔係喎，你係乙方，你要論證乙方。你冇解釋，你解釋多一次先，點解而家呢個時代唔包含自然？你要論證喎，你論證俾大家聽。我論證嘅好簡單咯，咪就係一個時代、一個世界入面包含嘅唔只有人類、動物、萬物都係包含咗啦。點解唔需要你解釋？我想問辯題中好壞嘅標準喺邊度嚟嘅咧？無疑係由人。咁人類嚟，咁人類對於自然界有冇一個好壞嘅判準？你識唔識判斷隻狗開心定唔開心？嗱，今日咧我哋要見到嘅就係咧，識唔識判斷？嗱，人類由幾時？有方一直唔答我方問題個原因就係在於佢知道自然係一個佢無可避免嘅戰場，而人類發展得越豐盛，人口膨脹得越犀利嘅時候咧，人就自然界就自然越落後，係定唔係？你俾我講先，你俾我講，你以為我冇講？嗱，點解咧咁講咧？因為咧，人類去討論大自然好唔好嘅前提，係大自然對人類有啲乜嘢嘅影響啊嘛。即係如果今日大自然對人類係冇影響嘅話，咁對自然自己嘅影響難道唔需要討論咩？所以我都唔明白點解自然可以完全被友方忽略咗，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我想問社會嘅發展同進步係為啲乜嘢？為人類嘅福祉。為人類嘅福祉講得非常好，咁如果人類更幸福嘅話，點解而家嘅 Gen Z 佢哋嘅自殺率反而係個世代入面最高？唔知你咩資料啦？根據 WHO 嘅資料話俾我哋聽咧，20世紀整體自殺率得啦，整體自殺率更高更低咗啊嘛，我剛睇過，但係跟分世代嘅話咧 ，Gen Z 嘅自殺率咧反而係最高，係不斷地上升。我想問有方，如果活喺21世紀就係最幸福，點解21世紀出世嘅人唔幸福？唔係你唔能夠咁樣比較啊！你揀一日嚟比較咁更加。唔係，但係人有方你都唔可以咁樣比較，你用緊嗰啲嬰兒潮60年代比較緊過往戰爭年代，去到而家佢梗係覺得而家更幸福㗎。但係問題而家21世紀出世嘅人啊嘛。乙方盤問環節結束。喺請評判舉牌示意盤問環節勝負之前咧，提醒一下雙方一陣間 3D 嘅時候咧，個咪可以離遠少少，因為佢收音有少少差。而家有請評判舉牌示意盤問環節嘅勝負。獲勝嘅係乙方，需全隊即時飲杯。現在有請甲方一副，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試咪。早大家好，有方今日犯咗3個錯。第一，無盡論證責任。睇翻身後辯題，今日唔係正反方辯題嘅，甲乙方辯題。你作為乙方，你有必要論證點解依家唔係
係一個更加好嘅時代啊嘛。咁所以今日有方同學主編咧4分鐘稿件啊，講緊完全冇提過到底一個更加好嘅時代係邊一個時代。去到評論本身第一句同我哋講咩？佢哋冇責任論證㗎。然後後邊問下，先同佢講話神權時代係一個更加好嘅時代。主編嗰4分鐘完全冇提過。咁然後啦，神權時代你好啦，你即係換言之，今日科嘅主持好簡單，我哋比較神權時代同埋21世紀時代，邊個一個更加好嘅時代，咪就論證到辯題咯。咁但係問題就在於，今日有方同學對於神權時代嘅論證係啲咩咧？問佢到嗰陣時，嗰陣啲人開唔開心？唔知道，我淨係知道21世紀啲人咧，原來唔開心。邊啲人唔開心啊？原來仲要淨係 Gen Z 唔開心。咁有方同學，你到底論證咗啲咩咧？然後再問你，喂，你神權時代啲人，佢個人類嘅滿足感喺邊度？佢咪冇物欲啊？又唔知道。喂，原來佢哋咧做嗰陣時咧，淨係跟住人類嘅神父或者上帝俾佢嘅使命。咁但係問題係有方同學到底你有文條啊，定係你識通靈能夠知道翻當時嘅資料咧？如果唔係，你作為對方企喺辯論台上面，你到底論證咗啲咩咧？所以今日有方同學犯嘅最大最嚴重嘅問題，佢就冇盡到論證責任。而如果有方同學論證唔到，亦都喺嚟緊嘅比賽唔能夠交出任何一個佢哋比神權時代又或者其他時代啦，係比21世紀更加好嘅話，絕對不能夠論證乙方辯題係比起甲方辯題更加應該成立。有方同學犯嘅第二個錯係片面。咁有方同學講話咧，21世紀嘅人唔開心。問下之後，原來點解唔開心啊？淨係 Gen Z 唔開心。但係今日原來我哋講緊人類，講緊整個世界，佢哋要去到睇我哋整體人類開唔開心嘅時候，我哋咪唔應該淨係睇單一世代咧？你話呢個時代嘅人喺呢個時代出生係唔開心，但係我都係呢個時代生活嘅，點解我嘅感受就不需要被考慮咧？但係之後方學又話啦，唔係喎自殺率，原來講自殺率有方學要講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睇翻整體自殺率咧，根據世衞數字，講緊咁多年嚟，由2000年去到19年間，自殺率下降咗19%，正就係辯題今日所講21世紀。點解呢啲咁多嘅自殺率有方學又唔睇咧？所以今日有方學過於片面。即係今日方學講話，我哋要睇平衡啊嘛。你嘅神權時代咩平衡冇論證過啦？第一，第二就係你嘅神權時代講緊環境各樣嘅嘢嘅時候，今日有方同學去到後尾啦，比較即係剩翻嘅論點，其實就淨係嗰個環境講環保嘅啫。咁但係問題係，今日佢要求我哋講環保，咁好簡單一個問題啦。如果環保係最極致，就等於係一個最好嘅時代嘅話，咁係咪代表人類工業革命前，甚至講茹毛飲血，對環境冇任何破壞、冇任何發展嘅時候，就係一個最好嘅時代、最平衡嘅時代？今日有方係邏輯，絕對唔係㗎。因為我係講緊原來平衡嘅時候，我哋都要睇人類嘅利益㗎嘛。咁所以我方今日嘅結辯喺盤問嘅環節，先至提講我哋都要由人類嘅視角出發。因為今日不論係一個時代嘅好壞，定係時代本身都係一個人類嘅概念，呢條辯題本身就係人類本位出發嘅一條辯題。我哋唔由人類嘅視角睇，點解要由啲花花草草樹木嘅角度去到睇咧？咁所以今日有方同學過於片面，捉錯用神，睇唔清嗰個辯題真正嘅意思。換言之，今日21世紀係一個我哋最能夠無論我哋隨機出身係黑人、白人定係大肚婆定係女人，都係一個最容易受保障嘅年代。所以今日辯題你嘅成立多謝各位。甲方一副嘅發言時間為3分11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乙方一副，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試咪。再大家好，今日有方指咗3個錯，我係調轉咁樣講翻上去。第一，有方話我哋唔討論大自然，因為咧我哋人本為出發。然而啦，人本為出發點解等同於唔討論大自然咧？氣候上升會令到你有影響，樹林破壞會令到你有影響，通通都會令到有影響。所以人同埋自然本來就係唇齒相依嘅個體，唔能夠割離開嚟睇，呢個第一點。第二，佢問點解你就係講 Gen Z 咧？你唔講其他人？佢見到世衞嘅數字咧，自殺率整體呢一代嘅人係下降，冇錯。點解咧？因為生活過喺因為生活過喺上世紀60年代、70年代嘅人，佢嘅自殺率會下降，佢感到更幸福嘅原因係咪我方認同？20世紀係人類史上最壞嘅時代。當你比較過20世紀同21世紀，我當然會更幸福。但係21世紀比20世紀更好，等唔等於佢係最好咧？唔等於，所以我哋先要用討論 Gen Z 嘅自殺率同大家講，點解我哋淨係討論喺21世紀、喺21世紀呢個背景出生嘅人，佢會感到越嚟越唔幸福。呢個就點解我哋淨係討論 Gen Z，唔討論一啲嬰兒潮出世嘅人或者更老嘅人。第三啦，有方話神權時代，你唔係講笑啊嘛？你都同我哋講，唔係講笑。有方同我哋講，神權時代啲人想住宮殿住唔到，而家我想去外太空旅行，我連宮殿都住唔到，邊一個帶俾我嘅落差感更大？顯然係後者。所以我方都係講神權時代又好，講原始時代又好，我方都係講一個平衡點。你問我原始社會係咪最好？我大方答你，至少好過21世紀又點話啫？所以好簡單，我哋如何睇當時嘅人係咪更好、更幸福咧？我哋就睇下物質水平同埋物欲嘅比較。好簡單，物質水平咧就係不斷上升緊。而家每年咧，大家嘅物質水平都會上升，因為咧我哋會有通脹啊，會有成，甚至乎人工。如果你做老師咧，你會跳開，每年可能多幾百蚊、幾千蚊。
然而慾望物慾嘅上升咧，遠超於物質水平嘅上升。如何論證咧？好簡單，物慾嘅上升咧，必然係同你嘅認知掛鈎，因為你唔能夠想要一啲你認知以外嘅嘢嘛，合理。第二啦，咁你嘅認知係點樣造成咧？就係同你嘅吸收嘅資訊有關。生活喺21世紀係資訊最爆炸嘅年代，我攞個 IG News 睇到 Ryan 去食金堂燒鵝，我就會想食；睇到某個 KOL 走咗去馬爾代夫旅行，佢話再唔去就陸沉啦，我會想去；見到 iPhone 就係出18啦，原來完全唔一樣嘅，我會想買；見到 FIFA 出新一集啦，我又會想打。所以我接收資訊嘅速度遠超於物質水平嘅上升，個落差咁咪越嚟越大咯。翻返去你神權時代例子，冇錯，佢物質水平都好低，物慾都好低，但因為佢唔會接收到太大嘅資訊，唔會資訊爆炸地過度俾佢，同樣地佢嘅認知都唔會爆炸性咁大，所以佢物質水平同物慾嘅差距唔會擴大咁多，反而去到21世紀，我又想食金堂燒鵝，又想買 iPhone 16，但係我每年就係多幾百蚊人工。咁我點樣做所有選項咧？所以呢一個落差咁帶嚟嘅結論就係我方見到自殺率不斷上升。原來國際醫學期刊 Lancet 咧，佢做咗一個調查，發覺原來近20年嘅自殺率升咗2至3倍。同樣地，國家嘅 GDP 都升咗2至3倍。佢將呢啲數據做嚴謹嘅比較之後，得出個結論，就係咧，當國家嘅整體財富上升，唔會令民眾整體幸福平衡，反而令到佢哋更自卑、更落差。多謝各位。粵方一副嘅發言時間為3分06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評判舉牌示意一副對位勝負。獲勝嘅係甲方一副，需即時飲杯。現在有請甲方二副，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testing。諸位評判在各位大家好，嗱，去到呢個位置咧，我都有啲定義咧釐清清楚先嘅，因為今日有方咧同我哋提出定義咧，其實好複雜同埋好模糊。咁啊，有方咧一出嚟主辯同我哋講咧話，其實客觀咧唔重要嘅，主觀咧先最重要嘅。跟住咧後尾佢又同我哋講咧話，人類而家好剝削大自然啦。咁我想問有位同學，你到底咧係講主觀重要啲定客觀重要啲咧？如果我剝削大自然喺主觀條件之下，我係好開心嘅，獲得最豐富嘅物質，我而家極係人類史上最開心嘅時候，咁我剝削大自然有乜嘢問題咧？第二樣嘢，咁啊有方同我哋講物慾，又同我哋講自然，咁有方同我哋衡量標準喺邊度先？你到底同我哋講物慾滿足唔到係最壞嘅時代啊？有啲更加能夠滿足嘅時代比21世紀之咁更好啊？定係你講緊其實對大自然造成嘅破壞係最大，所以就代表21世紀之咁唔係最好嘅時代咧？咁有方同學咧，其實去到而家咧都冇做過一個論證責任嘅。咁有方同學咧，唯一咧拋出嚟有個論證責任係乜嘢啊？佢同你講20世紀咧係最壞嘅時代，佢冇解釋過。唯一咧佢就話講一樣嘢就係咧神權時代咧就係最好嘅時代啦，就係比21世紀至今咧更加好嘅時代啦。原因係乜嘢咧？解釋係乜嘢咧？咁同學咧用咗一堆好虛嘅詞語就同我哋講物慾啦，因為咧嗰段時間係咪能夠更加滿足到物慾啊？咁有個同學都冇同我哋解釋過，但我唯一知道一樣嘢就係嗰個時間人嘅選擇一定係更加低咯。今日有個主辯同我哋講啊嘛，21世紀至今點解人唔開心啊？因為人嘅選擇受限咯。咁我想問神權時代咪好多選擇啊？如果你出生係農奴嘅話，你有乜嘢選擇啊？如果你出生係賤民嘅話，你有乜嘢選擇啊？你冇選擇嘅時候，你有咩資格同我講話神權時代比而家更加好啊？我覺得，因為有個同學今日就高高在上嘅姿態去回望過去，但係有個同學根本連嗰個時代發生乜嘢都唔知嘅時候，點樣盡呢個論證責任咧？另外一樣嘢，今日有方同我哋講話，原來咧人類係滿足唔到物慾啦，所以而家咧好唔開心啦，就唔係一個最好嘅時代啦。咁有方講緊一啲嘢係咁高嘅追求，但係講啲乜嘢啊？如果人類連最基本嘅滿足、最高嘅需求、生存權都滿足唔到嘅時候，有乜嘢資格去講更高嘅追求啊？我哋見到21世紀解決到嘅問題係乜嘢咧？原來佢解決咗疾病，原來解決咗饑荒，原來解決咗瘟疫。我哋見到戰爭死亡率喺21世紀係人類有史以來最低，平均每年只係12至15萬人。我哋見到原來傳染病嘅死亡率21世紀至今都係最低，每10萬人入邊只係70人死喺傳染病之中。就連識字率啊都係有史以來最高啊！因為原來15歲以上嘅人口咧喺21世紀至今咧已經到86.3%啦。如果有個同學你喺神權時代你不識丁，你唔識拉丁文嘅時候，你可以做到乜嘢咧？你有乜嘢選擇咧？你有乜嘢資格同我講更高嘅追求去滿足自己個人嘅慾望咧？今日有個同學咧，其實選
説穿了咧5個字：身在福中不知福。佢唔知道而家21世紀至今幾好，或者佢慣咗啲嘢太好，所以回望過去覺得冇咗呢啲嘢都唔重要。但係呢個係咪事實咧？如果你生喺神權時代，你三餐溫飽都滿足唔到，原來你可能打個風，你間屋就已經會冧。原來可能你有個病感冒，你都已經會死嘅時候，你有咩資格同我講話要追求更高滿足嘅物慾？你有咩資格同我講話嗰個時代已經係更加好咧？今日咧，我有班同學咧可以企喺度同我哋批判21世紀咧，其實即係因為你足夠幸運，生於21世紀。你可以坐喺屋企安安穩穩咁用上網揾翻嚟嘅資料，企喺大學咁靚嘅課室入邊聽聲討今日不堪。但係因為有班同學可以跳出個人嘅視角，發現其實對全人類福祉而言，可以已經為生於今個時代而感恩。所以今日議題應該絕對成立。多謝各位。甲方乙負嘅發言時間為3分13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乙方乙負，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要從全人類嘅福祉着想，跟住調翻轉頭，有方同學同佢講：喂，你點知以前啲人主觀感受點樣諗㗎？JNC 嗰啲感受唔重要啊！而家啲人整體自殺都下降緊喎，一層一層嘅包裝，最後咧一層一層咁樣話俾佢知，原來你哋係想將主觀感受從人嘅好一個時代好唔好嘅標準嚟界開佢嘅。點解我今日作為一個 JNC， 我唔可以從 JNC 嘅角度諗個時代好唔好啊？未來係我哋㗎喎。有分同學，你今日純粹就係拎一個以往嘅標準同佢講話，一班人上咗岸喎，物質條件比以前好咗，自殺率真係低咗啦。同我哋講，而家係更好嘅時代。咁不如我哋從 JNC 嘅角度出發諗下，到底點樣諗先？其實而家 JNC 成日都話㗎，有兩個説話可以解決你人生之中100%嘅問題。第一個就係關你咩事，第二個就係關我咩事。明明個世界咁富足㗎，但係好多嘅資訊爆炸，你可以享受到好多嘢，好多嘅選擇㗎。但係點解大家最後都係諗緊關我咩事呢？就係正係因為一個21世紀嘅人，01年到而家，佢哋本住嘅係乜嘢心態呢？佢哋本住嘅係一個幸存者嘅心態啊！03年有沙士，08年有金融風暴，去到19年又有疫情。大家做緊嘅嘢係原來發覺，而家氹人都成日咁講啦，你活着已經好叻㗎啦喎！原來喺呢個21世紀之下，原來生存已經係我哋一個相對比較高嘅標準之下。咁你一個幸存者去 expect 佢要有幾高嘅物慾呢？所以你問我，喂，我同你講，喂，而家 JNC 你掙扎緊嘅啫喎，同以往你同啲土著咁講，土著可能同你講咩係掙扎，但係你同而家 JNC 咁講，佢會答你，咁可以點先？我可以做到啲乜？關我乜嘢事呢？嗱，所以你要問我兩個時代去比較邊個好啲呢？我唔會話喂，當時文字未開，乜嘢都唔識就一定係最好。但係問題就係，當年佢哋會同你講話，我打拼緊嘅嘢同我認知可以得到嘅嘢係對等嘅，呢個叫做一個好嘅時代。但相應比而家之下，我哋分分鐘真係比嗰啲土著更加差。其實我都明嘅，大家都係辯論員，咁我走嚟同你哋講呢：喂，你可能仲衰過土著喎，你諗得越多先越痛苦啊！所以而家呢個時代先至唔好，有啲事真係拆台嘅。但係我要大家明白嘅一樣嘢就係放棄思考，同埋同一開始已經冇思考呢個 option 係兩個截然唔同層次嘅討論。之前大家成日都話，喂，橫跨21世紀嘅廣告有啲咩呢？生命滿希望。而家去到連個細路都識同你講啦，後面嗰句係咩呢？出街俾車撞嘅情況之下，佢係要明白嘅就係一個時代好唔好，除咗要睇客觀睇主觀之外，更加要諗對未來係唔係一個更加好有利於文明延續嘅年代先。去到而家，原來大家細路都識同你講咁無力嘅出街要俾車撞嘅，一個有危機對未來有危機嘅時代，會唔會係一個好嘅時代先？你有冇辦法將未來嘅人類文明嘅發展建基喺一個咁無力嘅年代先？一個做到好嘅年代，唔單止係要同你講話，原來身邊啲嘢關我事，更加係要做到原來我做啲嘢同個世界係關事嘅喎。喺21世紀之下，有冇人可以昂首挺胸咁同大家講，原來我做嘅嘢同個世界係有關嘅喎？呢樣可能大家都心照啦。多謝各位。乙方乙負嘅發言時間為3分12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評判舉牌示意乙負對位勝負。獲勝嘅甲方乙負須即時飲杯。接住係自由辯論環節，雙方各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先由甲方開始發言。準備好嘅話可以向計時員示意，但係我哋陣間就歡迎大家等一陣。試咪試咪。
甲方準備好可以向計時試。神權時期戒親都會破雙福，係咪好主觀幸福咧？所以咧，去到最後咧，先討論第一個標準。有方話你要考慮生存條件，咁大自然嘅生存條件你要唔要考慮㗎？唔係，我哋用翻你哋嘅比較標準喎。你哋講神權時代更好喎，答咗先。神權時代戒親會破雙福死亡，係咪比而家更幸福？唔係未到人嗰部分先，我哋先探討大自然嘅生存條件，而家係咪苛刻咗？方同我哋已經講咗啦，我哋嘅角度就係個人出發啦，當然都要考慮大自然，因為大自然能夠平衡可持續發展，呢個先係對於人類福祉最好嘅地方啊嘛。咁所以要考慮大自然。但係問翻你有方同學，你都係時代問題啦，到底戒親破雙福幸福定唔幸福？好，所以今日咧有方充其量即係論證咗一半嘅辯題啫，因為佢都論證唔到大自然。因為我方見到嘅係咧，你今日同大自然唔平衡，有方自己所講啦，要平衡嘛。你嘅自然唔平衡會反噬翻人類本身啊嘛。想問有方，你話死亡比例低咗，活得耐咗等於最好，點解而家嘅年輕人唔想活更耐嘅？咁同學，如果你淨係論證咗一半嘅辯題嘅話，你哋冇論證個辯題。我想問神權時代如何達到平衡咧？好簡單，破雙福例子我當讓埋俾你啦。咁你不如答我啦，神權時代嘅人慾望更多定今時今日嘅人慾望更多？你讓就得啦。第二個例子想問下，當陣時嘅黑權咧係咪好黑奴，係咪好平權，係咪好平衡，好開心嘅？有方問我問題，我又唔可以問你問題，你又唔答，唔知做乜。所以答翻我先，當時嘅人物慾更多定今時今日嘅人物慾更多？當時嘅人想唔想上太空住？唔好意思，因為啱聽到你讓例子太開心，聽唔到問題。唔緊要，答翻你先。當陣時嘅人物慾多啲，依家嘅人物慾多啲，唔知道嘅，因為完全冇任何數字咯。我哋唔會好似你咁喺台上面齋估咯。第二樣嘢問翻你啊，當時嘅黑奴到底係咪好平衡、好開心、好主觀快樂？聽到你答唔知，我都好開心，因為我知一樣嘢就係當時嘅人唔諗去歐洲旅行，唔會諗去外太空旅行，所以當時嘅選項根本就比較少，當時嘅物慾就自然比較低。我唔明咩用數字同你論證。選項唔同，等於選項較少。我嘅選擇當陣時係唔想去歐洲旅行嘅，因為嗰陣時啲人就住喺歐洲，但係可能會想住公園。我方主辯同文已經講咗啦嘛。第二樣嘢想問你嘅係，你啱啱同我哋講話，你要論證神權係最好最平衡嘅時代，到底你到依家自由辯論論證咗啲咩嘢咧？所以有方咧唔好再轉佢例子，唔係我方要論證神權時代係最好，而係你要論證俾我聽21世紀係最好啊嘛。所以你都仲未解答到俾我，如果真係咁好嘅，點解21世紀 Gen Z 由0001年活到而家，佢唔想活下去啊？唔係，今日有方同學可能唔太明白隔絕辯題嘅機制，不過唔緊要。再講你自殺問題，我方已經答咗你啦。如果你淨係講 Gen Z 嘅話，點解我哋唔係淨睇人類咧？有方同學係咪真係咁主觀地覺得真係個地球係 Gen Z 係屬於你嚟㗎咧？係，所以解釋咗前兩，解釋咗俾你聽點解 Gen Z 係個主要討論嘅範圍。不過咧，有方你話唔睇辯題咧係你，因為咧你話不是最好的時代，但係好似今日當咗我係打緊最差的時代啊嘛。所以我方問你啦，神權時代、古希臘時代，對於自己有天命可以安分守己呢一件事，難道佢唔係更容易知足、更幸福咩？唔係，方同學，我哋今日辯題係不是最好的時代，咁所以我哋問翻你咯，哪個才是更好的時代咯？我哋今日同你講21世紀可以係一個唔好嘅時代，但係佢哋係人類歷史上以來最好嘅時代。咁你同我講人類歷史上最好嘅時代係神權時代啊嘛？你講平衡啊嘛？你講主觀開心啊嘛？神權時代如何平衡？佢哋如何平衡？資源如何平衡？你要解釋俾我聽咯。資源平衡就固然唔需要解釋啦，幸福上面嘅平衡咪就係同你講緊過往嘅人會安分守己，佢可能會嚮往住宮殿，但係佢唔會諗住自己有一日真係可以住宮殿，但係而家嘅人就係有一日真係諗住自己可以做住大屋啊嘛，呢個咪就係個落差咯。我想問神權時代嘅人會安分守己係神權時代嘅人同你講㗎？首先，神權時代嘅人有一個使命，佢哋有一個天生嘅感化，就係我做嘅任何嘢都係神賦予嗰個使命。所以你要同我解釋，當我做嘅所有嘢都係使命嘅時候，點解我會有額外嘅追求？神權時代有冇賊㗎？有啊。神權時代冇強姦犯㗎？有啊。咁點解佢哋唔滿足於自己嘅使命啊？點解就有更多慾望？點解追求咁多嘢啊？咁你同我論證邊個時代同啱翻更多啦？你又冇論證過，有段指一要我方搞數字，你自己又唔搞數字，所以好簡單。你不如答翻我，而家嘅物慾比起當時係咪更多？有數字㗎，人類21世紀係人類自有紀錄以嚟犯罪率最低嘅時代。好啦，問翻你今日有方同你講話，唔係嗰陣時啲人無欲無求嘅，淨係聽神嘅指令。咁點解你承認原來嗰陣時有強姦犯咧？係咪神要佢做強姦犯咧？唔係啊，即係你成日話我冇數字，咁我問你啦，點解而家有人生育率最低？點解而家有人自殺率最低？你全部都唔答，咁我俾咗數字係有咩意思啫？唔好意思，唔記得答。生育率低咧，個個人原因唔同嘅。我自己覺得我唔想負任何責任，我活得好開心，呢個咪就我唔生仔咯。
點解而家自殺率高？咁同學大聲用錄低，我好開心喎。咁我係咪一個最好嘅時代？第一，你話收入率，因為我唔想負責任，點解你要解釋？第二，你同我講自殺率低，我同你講 GNC 自殺率提高緊，你都要解釋。唔討論 GNC 原因係因為討論其他更好嘅人咧，佢比較緊20世紀係咪更好？佢真係比較緊20世紀係更好嘅年代，冇論證到21世紀係最好嘅年代。咁我幫同學問你呢個答一答我先。我而家真係同你覺得，如果我冇生仔嘅話，我唔生育，我更加開心。咁咪一個大家都唔生育嘅時代，咪大家都好開心咯。咁咪可以論證到21世紀係最好嘅時代。如果21世紀咁開心咁幸福，點解你唔生個下一代俾佢享受幸福嘅？我個人比較自私咯，都話呢個係個人選擇咯。咁有方話要我喺台上面分享自己個人感受，本身已經好尷尬㗎。問翻你啦，你要問我個人感受嘅時候，你會唔會問下神權時代人民嘅感受咧？到底佢哋嗰陣時係咪真係咁無無求咧？你要講翻，你要論證翻。你一個就係個人感受，總體社會就唔係個人感受。佢就係覺得，因為呢個時代唔係咁好嘅時代，所以唔生仔。答翻我自殺率嘅例子，點解 GNC 提高唔係下跌啊？我唔明白喎，點解我哋呢啲年代可以揀生仔唔生仔，唔係一個更進步、更幸福嘅表現喎？以前被逼生仔唔生仔嘅叫做燉胎石，要浸豬籠嘅，咁呢個係更加好嘅時代啦。咦，你又知佢被逼嘅，你又有問題咩？梗係有啦！如果你有睇過晚清嘅史稿嘅話，大量嘅婦人、農村婦人因為冇得生，要俾人休嘅，呢啲係咪一個更好嘅時代啊？哦，咁呢個咪好過晚清咯？你冇論證呢個更好啊！所以你答翻我先 ，GNC 自殺率不斷上升，點解？嗱，今日咧你講到最後咧，都淨係同我哋收窄10年，辯題明明要我哋討論咧2021。甲方嘅發言甲方嘅發言時間已經用盡，咁乙方仲有4秒嘅時間。好簡單，而家啲人點解會去死？就係因為有嘢慘過佢去死咯。佢有嘢做唔到，係慘過去死啊嘛。自由辯論環節結束，現在有請評判舉牌示意自由辯論環節嘅勝負。獲勝嘅甲方需全隊即時飲杯。現在進入1分鐘結辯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現在有請乙方結辯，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示威。若我美國詩人 Emily Dickinson 咧曾經講過：若我不曾見過太陽，我本可以忍受黑暗。在位打好，先處理咗今場嘅標準問題先。有冇今日咧整場咧堅持要討論客觀現況，但問題嚟啦，你盤問自己承認咗社會進步為咗人類福祉，咁人類福祉個尺喺邊啊？喺主觀身上。第二個問題啦。所以右方咧只係剩低咧，只係不斷質疑話，我哋唔知當年嘅人開唔開心，咁你點論證辯題啊？但在我個位係辯論員嚟噶嘛，睇歷史可以有邏輯論證噶嘛。面對神權時代、古希臘時代嘅有天命，我哋有賦予使命嘅時候，我哋能夠知道嗰種知足的，而且佢會比起而家嗰個自由開放嘅社會底下嗰種不知足係更幸福噶嘛，係更容易獲得滿足噶嘛。所以唔係咧，只有數據，只有咧翻去時光機咧，翻返過去訪問咧，先至叫論證到有數據，要有資料有論證。所以咧，有方負面嘅時候咧，不斷同我講話啊，你高高在上，而家咧身在福中不知福。但你主辯咧，佢已經講得好好嘅，回顧啊嘛，你用現今嘅角度回顧歷史嘅茹毛飲血，回顧歷史嘅活人獻祭，成日覺得佢哋嗰啲叫好差。
但係人哋嘅道德標準底下，人哋覺得嗰啲叫做幸福喎。佢覺得為咗活人，為咗整個族群嘅活人獻祭，係佢眼中嘅幸福，佢能夠犧牲成就大義喎。所以而家嘅社會學家面對而家嘅非洲部落嘅時候，佢都唔會主動要求佢現代化，而係容許佢維持現狀。點解啊？因為人哋活得幸福、活得自在，我唔需要干預佢。所以你用而家嘅人類標準，用而家嘅道德標準去審視過往，係你自己高高在上。所以啦，有方聰明人咧，整場辯論咧就係同大家講話，客觀條件改善咗，所以咧成個自由辯論咧就問我破傷風有幾幸福啊咁樣。但係咧過往破傷風、生老病死好無常、好輕易，所以我哋咧體會到生命嘅無常，會感到知足，會活在當下。呢一種係我方希望見到嘅幸福。但我唔明咧，有方整場就係同我講客觀條件改善咗，你話識字率多咗，教育水平高咗。我想問同幸福嘅關係喺邊度？有方全場冇解釋過。但係我方見到係乜嘢咧？我哋成日質疑我神權時代、古希臘時代有種姓制度，點解就係幸福？但我方唔明嘅，對天命嘅嗰種安分守己、嗰種知足。你成日話人哋想住宮殿，但問題係佢冇諗過自己真係有一日會成為可以住宮殿嘅嗰個主人，嗰種滿足，咪就係正正在於我方所講，沒有咁大嘅落差，佢能夠活在當下，享受自己現在眼前嘅東西。現在成為一個農夫，有美滿嘅家庭咪足夠，呢一個咪幸福咯。所以咧都唔似咧啟蒙嘅開端咁樣，我哋會對未來充滿想像，對理性咧充滿佢嘅期望。但係咧而家咧係咩啊？我哋拋擲咗喺時代嘅終端啊！我哋唔能夠望得到未來可以何去何從，我哋都見唔到咧有回頭嘅嗰條路。所以咧，無論喺呢個時代底下咧，我哋只能夠末日狂歡、娛樂至死。講到自然啦，有冇成日問話，咁你點樣論證人類係嗰個尺度喎？咁關自然咩事啊？但第一，點解人類必然要凌駕萬物？就係個時代嘅主宰唔明。第二，自然界嘅污染會反噬人類。如果唔係嘅，做咩要搞自飲管啫？你講到咁幸福，繼續用膠飲管咪得咯？所以我方唔明嘅就係，如果自然同樣會反噬人類嘅時候，點解唔係今日要討論嘅範疇？而如果要討論嘅話，其實今日有方已經完全承認咗個論點一。所以整咗落嚟咧，就係要就可以分享一下啦。嗱，好耐之前咧睇過一套電影啊，叫《Koyaanisqatsi》。有一幕咧我好深刻嘅，就係喺一個工廠入面，工人咧整理緊運輸帶上面嘅香腸。下一幕咧就係扶手電梯運送緊我哋嘅返工嘅人。所以咧面對我方講嘅嗰種落差同虛無感咧，人咧得3個選項嘅啫：反抗、自殺、屈服。我想問在座各位，而家有幾多人願意反抗？有幾多人係自殺？有幾多人選擇屈服喺呢個時代底下體驗嗰種虛無，然後娛樂至死咧？多謝各位。與方潔辯嘅發言時間為4分15秒點34。咁按照裁規咧係過咗15.00咧，你需要係啦，咁就請評判喺分子上扣5分。現在我請教方潔辯，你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計時員示意。示咪。主席各位，在座各位大家好啊！辯題21世紀係最美好嘅時代，我好明白㗎。作為生活喺李家超做特首嘅香港咧，直觀地要同意辯題比較難。不過咧，我希望大家明白，即係當我哋今日去討論呢個辯題嘅時候，我哋都好知道咧，21世紀一定唔係一個完美嘅時代。點解咁講咧？例如頭先我哋明明講好咗自由辯論，每人講完嘢要將個咪擺翻喺中間嘅，結果我方嘅一副長期揸住支咪，剝奪咗我哋講嘢嘅機會。你就知道21世紀喺道德水平上邊係有幾大嘅提升空間。咁所以咧，21世紀絕對唔完美，但係問題在於，今日我哋討論嘅唔係21世紀完唔完美啊嘛，係21世紀係咪最好？何謂最好啊？你要有一揀先叫最好嘅。即係今日咧，我哋快餐廳食飯咧，豬扒飯、豬扒蛋飯同埋豬扒蛋腸飯嘅話咧，我唔中意食豬扒蛋腸飯，但係作為我嘅身形，告訴我最好嘅選擇一定係豬扒蛋腸飯。今日有方嘅問題就喺呢度啦，佢同我哋講豬扒蛋腸飯真係唔係最好咧，咩係最好啊？講極都講唔到，去到盤問佢啦，佢先揀同我哋講梅菜肉粒飯係好食啲，然之後問佢有幾好啊，佢亦都唔再論證落去。所以今日最大問題就係冇比較，
如果你冇比較嘅話，你點都講唔到最好或者不是最好嘅呢個問題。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今日有個同學咧係完美演繹咗咧鄭伊健嘅一首歌《回憶裏沒有冬季》。點解咁講咧？佢想像中嘅神權時代竟然係咁美好。個情況有啲似乜嘢咧？嗱，個情況有啲似咧，有一個訪問咧問過馬雲啊，你覺得你生命中最美好嗰刻係邊一刻啊？馬雲同你講係是我在送快遞的那一刻。但係事實係乜嘢啊？事實係馬雲從來都冇再送過快遞。因此你會知道，你只係一個好奢侈地同我哋講，站在最高端咁同我哋講，以前真係好生活㗎啦，好簡單嘅啫，合理推論。你問下神權時代個農民，我話俾你聽啦，未來2000年咧有個時代咧，你冇錢唔緊要，你可以攞綜援嘅。你問下佢想繼續留喺神權時代，定係翻嚟21世紀嘅香港？今日有方最大問題就係佢完全唔睇數字，因為佢覺得數字冷冰冰。但係個問題係數字係冷冰冰。但係數字背後展現嘅係21世紀人民嘅關懷啊嘛！即係今日喺以前神權時代，女人係冇地位嘅，黑奴係冇地位嘅。但係今日21世紀話俾你聽，女性嘅薪金係歷史上最高嘅。21世紀話俾你聽，你係同性戀者你唔使驚嘅，你可以銅鑼灣拖住手，中意嘅表演石都做唔得。神權時代得唔得？今日仲同我哋講神權時代有天命啊嘛，個天命係咩啊？天命係冇得揀，冇得揀。學阿梁家傑話齋嘅，即係唔係老闆啦，連自己生命嘅老闆都做唔到嘅時代，點樣係一個最好嘅時代咧？然之後好啦，今日除咗呢個距離產生愛之外咧，有方仲有一個問題嘅，係啲咩咧？去數好多21世紀嘅壞處，有啲似乜嘢咧？有啲似咧，我有個智能電話，即係咧近排唔知大家收唔收到好多嗰啲當人來嚟嘅電話咧，每日收3、4度。然之後咧就憤而咁，呢啲智能電話嘅發明咧影響個生活，所以智能電話嘅發現咧係弊大於利。個邏輯係一模一樣㗎。話俾我聽，現代科技令到我哋好多問題喎。喂，你冇睇佢有咩利處，你梗係覺得好多問題啦。今日3區兒童可以用智能科技遙距學習，今日我哋有遙距醫療，今日我哋有 AI 去幫大家去做好多嘢啊，包括功課啊，等等唔同嘅嘢。今日冇咗 AI 係好難生活。呢啲你全部唔睇，你就同我哋講21世紀係最差。仲要講到咧21世紀差到咧，我出街咧，我唔係驚高空雜物，我係驚人跳樓。但係事實上我哋見到數據係21世紀越嚟越少人死喎，唔係越嚟越少人自殺。呢啲你就話唔討論。嗱，好嘅嘢唔討論，壞嘅討論咧，咁啊梗係最壞啦。但係放諸四海，真正做到平衡地去睇21世紀嘅話，21世紀無疑就係最好嘅時代。多謝各位。甲方結辯嘅發言時間為4分12秒，冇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評判舉牌示意結辯對位勝負。獲勝嘅係甲方，結辯須即時飲杯。經過一番爭辯，比賽告一段落，現在會給予評判時間評分。咁我哋亦都會進入10分鐘嘅 break time。咁咧，大家喺 break time 嘅時候咧，可以幫我哋填一填呢一個飲杯嘅意見表，就係假如我哋有可能會喺下年再搞，即係我哋會搞下一屆嘅話咧，咁可能想收集一下大家嘅意見，多謝大家。在座各位大家好，咁我一定要講先，因為咧我已經冇辦法接受到喺佢兩個之後講一定冇嘢講，同埋咧我已經問準咗佢兩個我哋有共識嘅呢個 comment， 因為我都好驚我講啲奇怪嘅 comment。咁咧我覺得甲方就好正路啦。我覺得乙方咧今日唔會係即係其實唔需要咁樣去處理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咁因為咧我覺得有幾種唔同嘅處理方式嘅，咁我講咗乙方先。我覺得乙方咧可以硬冚甲方啦，呢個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喂，其實而家雖然係好似好多物質，但係嗰啲希望都唔係太多嘅啫喎，機會都唔係太多，咁你打下啲好多有錢咗，咁但係貧富差距又勁咗咁樣，我本身 expect 係咁，但係咁咪最悶啦。咁但係起碼有得打先。咁跟住咧就第二個 option 咧就係、可以打冇嘅，即係摧毀辯題嗰種啦，就係冇嘅，其實冇最好嘅喎，咁一定有啲好過佢噶嘛咁樣。咁呢個就冒險啦，咁冒險。咁但係我頭先
問過兩位評判咧，再加埋我自己咧，原來我哋3個都係會能夠接受到呢種打法嘅。當然你哋要包裝同埋要 consistent 啦，最緊要就係、咁第3種打法咧就係、其實下一個就係最好咯，因為而家都差唔多完美啦。而家即係講真差少少嘅啫，差啲乜咧？就係、差條辯題你哋係乙方嘛，咁所以你哋就唯有講下一個 moment 就係最好。喂，而家 AI 起步啫喎，今年都已經講緊啲 robot 嗰啲嘢會出㗎啦喎，咁唔係更好咩？咁咪下一個更好咯。咁而我又問過評判，原來我哋3個都會接受你個比較嘅時代係下一個嘅喎，即係唔係話下一個未到就唔比較得嘅喎咁樣。咁於是我哋就由於抱住覺得乙方有咁多靈活可變嘅打法。咁但係都選擇咗一個神權嚟到做一個比較嘅時代咧，係一個非常之冒險嘅決定啊！咁當然唔單止神權冒險嘅，自然界都冒險㗎。咁兩個論點都咁冒險咧，就變咗你哋個人都好冒險啦，睇得出。咁結辯又超時啦。咁但係究竟係咪就係爭嗰5分咧？咁呢個就真係唔知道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乙方基本上。如果輸嘅話，輸嘅位咧就會係頭先我所講。第一，你哋攬咗好耐嗰個自然界，但係當對方真係堅決唔同你討論咧，你又真係唔討論嘅喎。咁至於嗰個社會上面咧，亦都我覺得呢個甲方嘅防守係做得好嘅，即係佢會嘗試就話喂 Gen Z 都照顧，咁但係我哋都要睇整體㗎嘛。咁而面對住要睇整體，而點解要 focus 喺 Gen Z 裏邊咧？你哋其實係有講法嘅。但係你呢個講法唔放得唔夠大啊嘛，即係嗱好簡單，即係義父其實有個講法係幾觸動到我嘅。我覺得你哋喺呢個論點上面要贏咧，就只能夠放大你嗰個講法。就係我哋其實去判斷一個時代係咪最好咧，係睇下生於嗰個時代嘅人覺得嗰個時代係咪值得延續落去。咁可能呢個係一個清晰啲嘅標準。咁於是你就去講啦，嗰班你就可以善用嗰兩個數據組合拳咁打啦。就係點解成個整體自殺率會低，但係生育率又會低咧？就因為嗰班人只係想享受埋呢個時代嘅資源，然之後就唔留任何資源俾下一代，跟住佢亦都唔會生下一代。咁你就可以完美地回應咗，或者善用咗雙方都唔 argue 嘅數據。咁 rather than 你今日咧就好可惜地將個講法咧濃縮咗，佢就係你想去 twist 我哋去睇嗰個數據。就你想去嘗試放棄整體自殺率呢樣嘢，而淨係睇時代嘅自殺率。咁我覺得呢個咧就好 tricky，因為就真係好睇評判佢。如果我哋有一個社會學嘅 mindset 嘅話，我哋究竟能唔能夠接受用咁樣嘅方式去對待一個 stat， 或者呢個 stat 能唔能夠 support 到你個命題？咁呢個係一個好複雜嘅學術嘅素養嚟嘅。咁所以就盡量唔好挑戰即評判，因為我哋都已經好攰啦。咁特別我啦。咁所以咧，我最終就會覺得呢個位係打咗個和咯。係。咁至於繼續講落去啦，如果真係要講嘅話咧，就我覺得你提出咗一啲神權啊，又或者係平衡啊呢啲概念。咁但係又真係你哋冇花太多嘅時間去論證翻佢哋有幾平衡。即係我假設今日係甲方第一次聽到，或者先至遇到對方會將成條拉都係攞神權去做比較啦。咁我就會直覺地覺得今日甲方嘅回應或者個反應係充足嘅，同埋係豐富嘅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其實可能係咪會就算 stick on 呢條 line 都好，會唔會係揀一啲時代去做比較嘅時候都揀得唔夠好咧？咁呢個就係我對乙方嘅 comment 啦。咁對於甲方嘅 comment 咧，我就會覺得開就開得好直路㗎啦。不過咧，我覺得可能因為要回應對方嘅一啲奇招啦，咁樣咁所以咧就變咗個 elaboration 其實都唔夠好同埋唔夠豐富嘅。同埋我都會幾想知道你哋呢條 line。可以點樣應對頭先我所講乙方另外嗰兩個 option 咯？即係例如係佢覺得冇最好呢樣嘢嘅，咁又或者佢覺得有，不過就係可能21世紀至到琴日咯，21世紀至到1個月前，或者21世紀至到俄羅斯未打烏克蘭之前，就係最好啦。咁而家發生咗幾樣嘢就唔夠好啦咁樣。我覺得咁樣打完全係屈，因為屈就係你所有嘅都認同，不過就係 on this moment 有啲嘢發生咗就覺得唔係最好咯，一定係而家有戰爭咁，仲要係啱啱先又打委內瑞拉，而家又話要斬格陵蘭，咁咪冇咁好咯。咁特朗普上場之前又可能好少少咯，咁樣咁可以唔使講香港，唔使講李家超嘅，即係可以講多啲成個世界格局㗎嘛，即係你哋好中意睇整體㗎嘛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係咁樣去嘅話，甲方仲可以點樣咧？因為陣間評判都可能會講到，所以我就留翻俾陣間評判講。但我自己聽都係嘅，甲方講嘅嗰啲好咧係。個準則就係講緊，只要比以前嘅時代好，
同埋嗰個物質啊、知識啊、技術啊、選擇嘅機會越嚟越多，就係最好啊嘛。所以我覺得你哋都隱含咗一個死位俾自己，就係你哋唔能夠容許對方比較將來，因為將來一定會累積得更加多，將來嘅選擇機會都一定會比而家多噶嘛。如果相信科學主義的話，咁喺呢個時間喺呢個主線嘅設計上面又係啦，會唔會又有少少冒險呢？即係萬一今日乙方真係去打，你而家係好好啦，不過好明顯更好嘅喺後邊，因為你所有嘢都喺起步階段。我哋啱啱先踏入一個新嘅時代，咁下一個時代或者成熟啲，將而家呢個時代實有 Advanced 版嘅 iPhone 都有 Pro 啦。咁如果有個 Pro 版嘅而家呢個 Now This Moment 咁點算呢？即係可能聽日已經好過今日㗎咯。咁就會覺得係有冇機會有少少綁手綁腳咗咯。如果將個準則 set 到係淨係打以前 ，OK。咁就係大致上係咁多啦，因為我覺得雙方其實個資料數據上面咧，都係喺主辯同一副方面係充足嘅，但係後來就已經變咗係一啲論證辯題嘅門檻或者係邏輯上面嘅對抗，就好少再真係去研究嗰啲資料啊，真係去搬出更加多嘅數據啊，或者例子都翻咗去心證啦，開始就係你點知嗰陣時啲人點諗啊？我覺得其實我都可以覺得做奴隸都好開心喎，天平最高喎咁樣，咁就我覺得有少少浪費咗本身嗰條辯題開闊俾大家嘅想像空間。咁啊，時間就交俾另外兩位評判啦，唔該晒。多謝陳其康先生，而家有請一杯就醉但唔知點解俾人叫咗嚟飲杯嘅呂天恩小姐。係，在座各位大家好啦。首先多謝賽會邀請我做評判啦。咁就其實我頭先即係我嘅 comment 同頭先陳其康講嘅都係差不多㗎啦。我就係成場最大問號就係點解乙方要咁樣打嘅啫。咁我諗三位評判都應該係有一個一致嘅呢個問號嘅，因為我哋覺得其實好似頭先陳其康所講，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啦。而你哋揀咗呢個選擇，好啦，我當你真係揀用神權嚟比較啦，即係唔係真係台上亂噏咗一個 option 又堅持到尾啦。咁你起碼要即係你自己條主線，你攞出嚟講嘅標準，你要論證得到俾我睇咯。即係而唔係對方可能只係盤問你幾句，咁你嗰個時代點樣平衡法啊？你嗰個時代點樣滿足法啊？但你都答唔到我喎。咁就會變咗做我寧願你即係如果你出怪啦，然後你係 prep 得好足嘅，即係有100個講法嘅，咁冇問題。咁但係如果係變咗對方可以有個好輕易嘅反駁，跟住你哋又好似招架唔到咧，咁我就會即係好大個問號啦。甚至乎頭先陳其康話寧願你哋中間佢話，哎呀唔好意思，頭先講錯咗，其實都冇任何時代係最好嘅，或者未來更好。咁寧願你咁講啦，好過你即係好似有個俾個感覺我哋就係你好似有啲死撐到尾咁樣啦，咁所以就我覺得乙方可以諗一諗究竟你哋係咪真係要行呢個 approach 啦？特別係標準嗰度，我諗即係呢啲辯題咧，好明顯其實都係講定義、講標準何為最好。咁你哋其實主辯已經開出平衡咧，我已經有個問號㗎啦，即係平衡呢啲咁 fake 嘅字點為之平衡咧？即係我講你講環境有好多污染，咁但係原來人哋會話科技其實都有好多令到而家大自然即係有進步嘅地方喎，咁樣。咁我都保護多咗動物啊！咁呢啲即係注重多啲自然嘅一啲大自然權益，咁呢啲係唔係進步？即係你點樣去講到嗰個平衡？點樣去判斷咧？其實你係難講，或者你講主觀嘅一啲感受嘅時候，咁做奴隸好啲啊，定係做返工嘅奴隸好啲？即係點樣比較咧？即係呢個又係好難去比較。所以我係 buy 咧，我都係一聽到你義父講嗰個標準，其實就係你哋應該要講嘅嘢咯，就係究竟邊個時代係我哋生活喺度嘅時候係覺得我有希望嘅，我係想延續落去嘅喎，我係想有方法令到即係自己努力，然後令到呢個時代嘅人或者係未來嘅時代嘅人更加好咯。而 which 我哋身處嘅呢個時代就係大家可能比較你講物質豐富，安於現狀咯，即係我享受完就 OK 啦，又或者係。我身喺呢個時代，其實我冇乜得選擇，我喺一個遊戲規則已經定晒嘅框框底下去生存。
反而就係以前可能係動盪啲，而係冇物質咁豐富，但係原來我努力我係可以向上游嘅，或者係喺亂世底下我係可以有更加多好嘅一啲我唔知文學嘅作品，或者一啲更加好嘅一啲知識啊、文化嘅交流啊各樣嘢，即係唔一定係喺一個你覺得認為太平盛世物質豐富先係一個最好嘅一個時代咯。即係我諗講最好的時代，大家都諗起《雙城記》，咁佢講緊係這是最好的時代，這是最壞的時代。佢講緊係法國大革命前夕，即係嗰個動盪不安，即係你可以有改變，可以對某一啲貴族嚟講係唔好，可以對於某一啲人嚟講可以改變嘅體制係一個好嘅時代。即係如果你哋係即係我哋而家講緊正方啦，即係甲方啦，即係如果你哋係好 take it for granted 就係覺得我而家有咁多客觀條件嘅標準，咁就叫好啦。我生存咗喺度，唔使死啦，壽命好長啦，咁就叫好啦。即係如果我係乙方，我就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我會諗深啲，去有多啲唔同層面嘅質疑啦。咁另外，我覺得乙方其實我一睇條辯題咧，我係會諗起即係21世紀最大嘅一個特點就係個科技啦。咁我又好奇怪點解即係正方甲方一定會講科技㗎啦，咁但係點解乙方係完全唔提即係科技對於人類嘅一啲影響啊？包括你嗰個即係自由嘅意志，可能我哋不知不覺間係會俾一部電話操控住嘅。原來而家啲小朋友係唔睇書㗎啦，佢而家淨係睇電話嘅啫。原來即係啲 lecturer 會話喂，我望住個 lecture hall 嘅頭嗰幾排嗰啲同學嗰個人隻眼咧都係死魚咁嘅樣嘅喎，完全冇一個渴望知識嘅嗰種追求喺度喎。因為我哋所有嘢都要喺晒部電話度啦，我唔想聽你講嘢啦。又或者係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完全係唔同咗啦。又或者個 IG 嘅打卡文化令到你哋所講，即係我哋物慾強咗，即係難啲去滿足啦，各樣嘢。即係我覺得，即係點樣科技一個咁大嘅變革，或者 AI 點樣有機會取代人類等等，我覺得呢啲嘢其實係你哋可以攞出嚟去講 ，instead of 淨係 rely on point two， 即係你就咁話即係所謂我好難滿足啊各樣嘢，比較空泛嘅一啲 elaboration。即係我哋如果你捉多啲即係科技去講啦，如果你講科技嘅話，咁如果甲方，我覺得佢要應對，起碼佢都即係會嘥咁啲時間去消化你嗰啲弊處，即係唔會俾佢打得咁輕鬆，即係佢打你少少標準，跟住就已經可以講足全場啦，或者打你嗰個唔知係求其噏定係諗定嘅嗰個以前嗰時代神權時代，咁就已經可以噏足全場啦。我覺得你哋係可以去諗一諗嘅。咁至於陳其康話如果打未來嘅話咧，其實如果打未來，我覺得即係乙方打未來啦，我覺得甲方係會更加易講嘅，即係你攞個平衡出嚟講咪得咯。而家最好嘅時代就係我哋個 AI 發展只係一個初至中期，佢未去到完全取替人類，未去到完全係 override 咗人類，但我哋可以即係利用到佢嘅便利，我又可以同時地即係過緊一個物質相對豐富，即係我精神嘅面貌相對還在嘅，我嘅自由意志未完全損失嘅一個時代，去到之後更加失控或者環境更加差嘅時候，咁咪更加壞咯。即係你個大自然個即係個損耗更加大嘅時候，咁咪更加係更差嘅時代啦。咁而家唔係咁好㗎啦，都算係唔差啦咁樣，即係比其他嚟講算係最好嘅平衡。即係我會想像個平衡就係呢一種咁嘅平衡咯。咁即係如果係甲方嘅話，我會咁樣打啦，係啦。咁我覺得呢條辯題係相對比較即係容易，亦都係比較廣嘅一條辯題嚟嘅。咁所以我會即係因為大家都係已經有咁上下年紀，即係我會都期望大家係會諗得再闊啲或者再深啲。咁但係我都知道在職打辯論都係好困難㗎啦。咁都辛苦晒大家。咁啊希望大家之後仲會有機會喺辯場上面再見啦。多謝。多謝李天恩小姐。最後有請千杯不醉嘅張俊偉先生。咁咧，正如一開始其實我所講嘅咧，就係真係冇咩可以講。咁咧，基本上咧，我覺得都係乙方嚟講咧，就唔係好知點解，即係我覺得好多沙石或者唔知點解需要 mention 嘅內容啦，即係譬如自然嗰個部分啦，或者個平衡嘅意思，究竟係人類同自然之間佢得到平衡啦，定係話是什麼咧咁樣？咁於是咧，所以我覺得就不如我索性講少少，其實我頭先會諗緊啲乜嘢啦。第一咧就我覺得其實本來今日聽正方條即係
甲方條線咧，我一抄落嚟咧，我就覺得係一條甲方會輸嘅線嚟嘅，因為佢講嘅嘢咧，其實第一個論點咧，佢講嘅數據咧就係話，譬如有啲嘅死亡率咧就持續下降啦。咁持續嘅話，即係第時都會下降啦。咁所以其實未來應該會更好啦。咁如果佢第二個論點，佢都係講緊一啲譬如平等啊性嘅事咧，就越嚟越好嘅。咁似乎都係未來都只會係越嚟越好啦。譬如或者佢一啲數據可能係啲發達國家嘅平等嘅數字咧係越嚟越好，咁其他國家只會希望就越嚟越追得上啦。咁所以其實我本來係諗住乙方咧，只要佢哋講未來變得更好嘅話咧，其實甲方就我唔知你諗過咩反駁啦，但係咧就比較難招架嘅。咁但係結果就沒有咁樣去發生。咁咧我諗我都有諗，可能乙方會係除咗打未，因為甲方可以點打嘅？因為我覺得咧，就講翻嗰個在職打辯論咧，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咧，會開始諗一啲比較即係可能跳少少嘅一啲諗法嘅。即係例如我覺得咧，就係譬如最好咧，其實可以係一個最有趣嘅時代咯。即係最好唔係用一啲咁樣客觀嘅嘢嚟到去諗，純粹就係我會呢個時代係好有趣，點解？因為我可以等緊啲科技未來去做得好嘛。即係或者呢個係另一個你點樣可以處理到未來嗰個位嘅咧，就係我會覺得你可以講你有個期待喺度咯，即係你可以期待你而家嘅科技咧，即係將來係變得更好。咁所以你仲有即係呢個有少少似之前我唔知有冇睇啊，即係 Elon Musk 之前係有講話永生嘅問題嘛，即係佢講 expect 咧第時咧係可以 reverse aging 嘅，即係呢個 highly likely 咁樣講。咁佢就話，但係永生有個問題咧，就係啲人會即係會好悶啊咁樣。咁其實同一個道理，就係你 expect 第時嘅嘢持續進步，你先至會更想活喺呢個時代，或者你更想喺呢個時代嗰度活下去。咁變相其實而家就係有少少呢一個嘅狀態咯。佢唔單止係物質就做得好，佢仲會令到你覺得第時其實你越長命咧，你得到永生嘅機會咧係會越大嘅。咁咪你要更加想活下去咯。咁即係可能可以試下去講呢啲嚟到處理咗，即係關於如果即係乙方去打未來啦咁樣。咁但係乙方嘅話咧就有即係今天就有各種令人費解啦，即係唔知點解講未來啦。如果係要揀神權，就應該一早揀清楚啦咁樣。咁我係有值得好多你哋去傾清楚條線點樣打嘅空間嘅。咁所以就我都有留意咧，大家台上嘅飲品咧係各種都係未清晒嘅。咁我覺得就可能係有一部分嘅原因啊，點解今日打得未夠放啦咁樣。咁所以我聽賽果之前咧，大家都可以放鬆下自己。咁我唔講咗大家太多時間啦，係希望大家欣賞今日嘅比賽。多謝張俊偉先生，多謝3位評判嘅寶貴意見。喺宣佈賽果之前，請雙方飲杯慶祝比賽結束。好，咁我哋咧即將進入我哋嘅頒獎環節，想首先有請雙方都落台就座。好，咁喺宣佈賽果之前咧，為咗多謝評判今日撥冗嚟做我哋嘅評判咧，我哋就想向評判致送紀念品，咁就有請呢一個嘅飲杯籌委曹漢先生致送紀念品。咁首先有請雷天恩小姐。然後有請張俊偉先生。最後有請陳其康先生。有請陳其康先生留步。接下來我哋就會宣佈賽果。今日嘅辯題為甲方21世紀至今是最好的時代，乙方21世紀至今不是最好的時代。甲方為諸多不便，乙方為我哋唔會再輸超時。首先為大家宣佈今場比賽嘅最佳辯論員，最佳辯論員為甲方義父許宜尊。
咁咧今日嘅比賽同埋今日嘅賽果將會以票數分勝負，比賽結果為3-0，由甲方諸多不便勝出。咁即係換言之咧，飲杯第2屆嘅冠軍就係諸多不便，然後亞軍就係我哋唔會再輸超時。咁今日嘅比賽同埋飲杯第2屆都正式結束，非常之感謝各位嘅支持，多謝大家。